間有啲濃啲㗎啦，咁啊捽勻佢少少，等佢漸進，跟住有個深啲㗎啦，喺最頂嗰度。咁你可能驚佢太乾太濕嘅時候，印一印佢啦。咁你係要慢啲落，我掃得快，搭住佢嚇，即係一個搭一個咁樣。咁有時搭下，你可能開翻少少，跟住慢慢拖落嚟。咁樣咪好順咯。係啊，我都係咁掃啊，即係壓個肚。係啦，要慢慢拖落。我就係咁掃。同埋咧，有時你哋翻去改嗰啲第一次改咗翻嚟，你都會俾我睇啦個功課。但有時改完之後咧，你哋攞翻去你自己可能再改噶嘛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哋都可以再帶翻嚟俾我睇。咁變咗我會知道，你哋係咪知道我叫你哋改乜咧？咁樣同埋係咪改咗之後係真係比第一次做得更好咧？咁樣啊。有時啲筆咧好得意嘅，又加上可能天氣啊，或者有冇開冷氣啊，都有影響嘅。咁有時你明明我點解會好快脆咁，支筆又好似乾真真咁樣咧咁。咁你發覺乾嘅時候，你就反一反支筆，拖一拖佢，咁可能佢又會再出翻一啲色出嚟咁一樣嘅嚇。嗱喺隻碟上邊，你睇到大概咩顏色嘅，係咪？所以係要用白色嘅瓷碟就係咁解啦。咁就幫你哋去即係因一因個深淺。你張紙唔係好食水喎，發覺係咪？咁解？都唔係㗎，有好多時候化嘅，我要鎖到支筆好乾下先得咯。好濕㗎咯喎，但係佢落極都唔落色㗎喎。就係等啲支筆乾俾個數喺度，係啦，唔使太介意佢點樣嘅。而家嗰啲呢啲咁樣數叫做咩話？點啊？點樣數？即係呢啲就勾啊，勾啦，跟住勻下呢個勻下，係啦，呢個勻係啦，個勻字